你有冇試過去到邊都好似俾人包圍住咁呢？搭地鐵嘅時候，明明周邊咧都有好多嘅空位嘅喎，但係唔知點解啲人就係會坐喺我身邊嘅。明明成間餐廳都冇人坐嘅，但係啲人就係中意坐喺你後邊或者隔離。或者當你每一次出完街之後咧，翻到屋企就好似好攰咁樣啦，成身冇晒力嘅氣。分享呢位朋友啦，佢出世嘅時候咧，佢個耳仔咧就有啲皮膚嘅敏感嘅症狀啦，類似濕疹嘅問題。佢同我分享，我真係好唔中意出街㗎，唔知點解啲人成日都黐住我嘅，又嘈又煩，翻到嚟又攰。之後透過同佢嘅高我嘅對話咧，就揾到個原因咯。佢話佢選擇嚟呢度嘅時候咧，就已經知道地球係一個好嘈、好複雜嘅頻率嘅環境，心知不妙。佢話佢轉世前就已經知道，地球比起佢原本嘅靈魂嘅維度咧，係比較複雜啦，同埋比較嘈吵。所以佢喺出世嘅時候咧，佢個身體咧就會作出相對應嘅反應。佢個耳仔有能量嘅堵塞，佢會成日痕啦，同埋成日發炎喎。佢嚟呢度嘅使命咧，就係為咗平衡地球嘅能量。佢只需要喺人群當中咧，得下、坐下、行下或者企下咧，就已經可以幫助身邊嘅人咧提升到頻率噶啦。之後我就問：咁佢損耗咁大，點樣可以補充翻自己嘅能量呢？之後佢高我就話：我哋會定期幫佢補充翻能量噶啦。你叫佢買粒白色嘅水晶擺喺心輪嗰度啦。你有冇類似經歷呢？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！